就喺呢度打波啊，冚人堆。兩個波。圈啦，我哋就專登嚟呢個 BCK， 一陣間12點就喺度打。呢度打，跟住嗰邊就有個大波。我哋贏嘅時候呢度係冇 screen 睇，所以係唔知。正，我哋呢個遊客車隊全部喺度準備歡迎世界盃。遊客嚟呢個 Science World。世界盃。即係排隊嘅喎。係啊。你諗起係燒鵝竟然。成隊兵。嗱，邊個條頸最長？爹哋媽咪，其他全部 BB 嚟嘅啫。 FIFA 世界盃呢個禮拜五又開波啦。係靠佢一個人。係啦，幾開心。幾開心，有啲咁嘅工做，去邊度揾呢？哇，幾正呢啲工！呢個位啊！加拿大遊客。加拿大遊客今日一日遊。有冇咁勁啊？雀仔靚。係咯，影埋隻咯。好，佢影下啲人，跟住我哋影下人堆，咁啊可以收工啦。千幾蚊一張飛啊，入場啊！入去啦，唔使等我啊，你入去先啦。入去啦。又可以去搭車啦，太啦太陽啦，又一個站啦。Train to Waterfront. Please keep moving into the train to allow others behind you to board. 想選啊！有郵輪，因為行程好緊密，我哋就會想買呢個 Island Princess 睇波。So finish what you got. For Canada go. 影景啊！邊度嚟嘅？ Okay, go ahead. 冇所謂，而家男人唔理女人啊考究。做咗第二隻船喎，呢隻我哋坐過啦 ，Sandman 啊，冚人堆。有車人。純粹冚人堆。
車睇佢呢個摩有冇？就係咁樣啊！乜都冇得睇嘅。嗰度先係嘅。我望見到啦。How you doing？人堆。最高咁高嘅就。哇！就係呢個安。即係為打氣嗰啲。哇！有嘢睇喎。係啊，舉高影人㗎。純粹冚人堆。但係佢冇睇到波喎。睇波咧，買告白啫嘛。告白咩？哦，咁點都要買下告白券。人山人海。And Sam was just trying to look for a guy. He's there by himself. I mean, 就係咁啦，係咪？OK，就係咁啦。抽下熱鬧，翻去上課，搭巴士走。全部紅海。我哋睇佢係咩唔知道做乜？哎呀！跟住 Cactus Club 又企滿人排隊。阿波。